喂，你好啊。喂，你好，小袁姐姐。係你買嘢定係整乜嘢啊？冇，我想上嚟講下我同我細佬嘅事，想睇下你有咩意見俾下我咁咯。細佬啊，咁你細佬咩事咧？你講下。係咁嘅，即係我同我細佬咧就係兩姐弟。咁我細佬咧平時就喺出邊做嘢嘅，所以咧我媽媽同屋企所有嘢都係我同我老公喺度照顧。嗯。咁但係咧就喺8年前咧有一件事咧就搞到我哋咧就家庭有啲矛盾咯。咩事啊？咁我外家咧8年前咧就有一塊嗰啲果園地啊，咁咧就徵收，咁就徵收款咧就有210萬嘅。嗯。咁咧就當時我媽媽咧就將啲錢咧就俾咗我細佬。嗯。咁佢都有俾2萬蚊我哋，但係咧我老公係好小氣嗰啲人嚟㗎，即係好比較計較嗰種咯。點計較？咁因為咧就佢就認為咧屋企所有嘢都係我哋兩公婆喺度照顧，係咪？嗯。咁佢徵收咧就有200幾萬嘛，但係咧佢就只係俾到2萬蚊我老公。咁我老公咧就個心就唔憤氣咯，咁佢就嗰2萬蚊佢都冇要，死都唔要嗰2萬蚊。即係佢覺得咧就200幾萬攞2萬蚊，即係當係乞衣咁打發咯。即係佢嘅心入邊就係咁樣諗嘅。咁你嘅心入邊係點諗嘅咧？咁我咧就覺得咧就因為我畢竟係女啦，嫁出去嘅女就潑出去嘅水，咁就喺即係話農村嘅嗰個風俗啊嗰啲習慣嚟講咧，就屋企外家有乜嘢咧都係冇我哋外家女嘅份㗎啦。多謝琪琪 BB 啊，係咪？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就算咯，咁因為咧就始終都係外家嘅錢，我就覺得佢俾唔俾我，我就冇咁大嘅計較。但係我老公咧就呢件事喺佢心入邊咧一直都係過唔去嘅。嗯。咁然之後咧，佢就同我講，佢話以後咧你外家、你阿媽、你外家啲嘢我都唔會再理噶啦。嗯。佢就係咁樣同我講，因為就係因為呢件事，佢個心係好介懷嘅。咁但係我係我阿媽嘅女啊，係咪？你話唔管唔理個媽係有啲過分嘅，即係我自己就做唔出咯。嗯。咁我自己諗，咁係咁嗰啲錢咧都係屬於我細佬，咁啊算啦，係咪？咁細佬咧就攞咗個200幾萬咧，就喺市入邊咧就買咗套房。啊。咁都有接我媽去住嘅。啊。咁但係你知啊，農村嘅嗰啲老人家佢住唔慣城市入邊嘅嗰啲咁嘅環境啊嘛，係咪？嗯。咁佢咧就冇喺嗰度住啦，住咗一排佢就冇喺度住，跟住咧佢就翻咗鄉下。咁翻鄉下咧都係我同我老公喺度照顧嘅，因為我老公咧佢就冇去啦，即係自從嗰次之後咧佢就冇去啦，都係我自己有事就會去照顧下我媽。我覺得都幾正常嘅，如果咁樣。但係佢從嗰次之後，佢真係冇去過我外家嘅。咁甚至乎咧就我翻我外家，我老公都係有意見噶。咁呢個咧就有啲難嘅喎，係咪具體原因咧係媽媽係你哋一直照顧嘅係咪啊？係媽媽係一直係我照顧嘅。咁咧就包括我爸爸生前咧都係我哋喺度照顧嘅，因為我細佬咧一直都係喺外地做嘢噶嘛，佢一直唔喺屋企噶嘛。咁直至到咧上個禮拜，咁我媽媽咧又話唔舒服啦，咁佢話去醫院檢查咧就話醫生話佢有啲中風。咁咧就個腦咧有一個瘤咧都要做手術。咁我細佬咧，佢就話要我出一半嘅醫藥費，咁呢件事咧，我老公啊更加嬲啦，係咪？因為你徵地款200幾萬，佢都冇俾到咩俾我哋，就係俾嗰2萬蚊，即係我老公就小氣啦、計較啦，亦都係自尊心咯，覺得嗰2萬蚊好似對於我嚟講係一種睇唔起我、侮辱我咁嘅意思咯。咁你老公咧又講得幾啱噶喎，阿姐姐。係啊。即係佢係咁樣咯，但係我冇理由唔理我媽㗎，係咪？咁而家咧就我就
同我老公講，我話細佬就咁樣同我講話要出一半嘅醫藥費，點啊咁我老公就好嬲啊！佢話咁因為咧我屋企咧手上邊係有一筆錢，但係咧就係諗住俾我仔買屋嘅，因為我仔而家都大啦嘛，拍拖啦嘛。聽得明。咁咧就我哋兩公婆咧就本嚟就想喺市入邊咧幫個仔咧就買套房交個首付，等佢冇咁大壓力啦，係咪？咁而家我老公就唔同意，因為咧當年咁我問你啊，你老公唔同意係咪好正常啊？都係嘅，但係我作為女咧，我冇辦法，因為細佬咧佢話佢嘅錢使晒啊。哦，咁你使晒嘅話，咁你使晒阿媽媽有問題嘅，咁係咪要可攞翻出嚟咧？我哋冇理由，你嘅使咗去邊啊？咁200幾萬。佢原本咧就有一套房嘅，後尾咧佢又買咗一套，跟住咧佢就話，因為之前嗰套房咧佢係未供完嘅，後邊又買一套，咁佢話啲錢就係咁樣使晒啦。咁因為當年咧。我爸爸在生嗰時候咧，嗰個果園都係我老公喺度打理噶。咁當時爸爸在生嗰時候，就同我老公咧就講過，佢就話果園都係你一直喺度打理，如果到時係徵收啊或者點樣都好，都會分一半俾你嘅咁樣。咁當初係你外家承諾咗，姐姐承諾咗俾一半你老公噶喎。個果園，咁如果按道理真正徵收嘅210萬嘅，咁佢冇100，即係冇105萬都要100萬啦，係咪應該要咁分呢？係咯，咁我老公就係一直就係揸住我阿爸當時同佢講嘅呢句說話咯，所以佢先咁嬲啫嘛。咁佢嬲係正常噶嘛，因為你屋企偏心啊嘛。你老豆生前咧係你老公一直照顧嘅，咁你嗰個咁你阿媽到而家啦，以前唔舒服咧都係佢一直照顧嘅，咁點解佢收咗呢啲徵地款咧，要俾翻晒你細佬咧？因為咧我係外嫁女，細佬係男丁，所以咧就即係可能我哋阿爸阿媽嗰個思想咧都係覺得我哋外嫁女咧就唔應該分嘅，始終係外家啲嘢咁咯。咁問題係咁如果係咁樣嘅，咁我想問下啦，唔應該分，咁父母有事應唔應該去睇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啊，外嫁女係唔應該攞屋企嘅嘢嘅，係唔係？快啲覆我啊！雖然人唔係好多啫喎，直播間嘅人。係啊，我老公就係嗰條氣唔順咯，就係啊，因為。係唔係啊？有冇人連上嚟先？咁問題係可能係外嫁女唔應該攞呢啲嘢咧，你攞你中國嘅傳統咧，我廣東人嘅傳統咧，你哋話係咪？咁我想問下你，咁媽媽同埋爸爸都係阿女婿照顧噶噃？係啊。咁如果係女婿照顧嘅，咁你係咪應該要分翻一份俾你老公咧？係咯，我老公就係咁樣認為咯，但係咧就。因為我覺得咧就我細佬嗰時因為一直都喺出邊做嘢啊嘛，咁你喺出邊做嘢，你都要照顧媽媽噶，就好似佢而家病咗嘅，咁我哋冇錢我就唔醫咯，咁你咪有2套樓嘅，佢肯定有車噶，200幾萬，佢話要叫你攞幾多錢出嚟啊？攞8萬蚊。咁攞8萬蚊出嚟係咪先？咁我抵咗間屋啊，我貸款我都可以貸啦。咁點解佢唔貸呢？點解佢問你攞呢？收徵地款嘅時候我俾晒細仔，但係有事嘅時候呢，我就要揾下女婿呢。係啊，你自己有冇私房錢呢？嚟爸爸媽媽比較近咯，所以屋企有啲咩事都係我同我老公去照顧嘅，一直都係嘅，即係。可能自己已經係習慣咗，覺得理所當然。但係我老公就唔係咁樣認為。因為佢唔係嗱，養佢大嘅養佢嘅育佢嘅人咧，唔係你爸爸媽媽，係佢爸爸媽媽。咁如果俾你會唔會介意先？直播間嘅男人有冇男人可以連上嚟先？
你話俾我知啦，可以嘅你又話俾我知，唔可以嘅你又話俾我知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因為嗰個始終都係我阿媽，即係照顧佢咧係自己嘅責任同埋義務。即係我覺得咧就唔想同佢講錢呢方面啊。咁你唔想同佢講錢呢方面嘅，咁你咪做盡咗你自己能力咯，你唔好去強求你老公咯，你明嘛？但係而家我哋手頭上其實係有筆錢嘅，即係話我老公咧就係唔準我攞呢筆錢去幫我細路，即係同我媽醫病。咁如果係你會點算呢？直播間嘅朋友仔，你有冇人連上嚟俾啲意見佢啊？啊！而家我老公就咁講，佢話如果我夠膽攞呢8萬蚊俾我細佬同我媽醫病嘅話，就要嗱呢個朋友仔佢連咗上嚟，你好啊，親愛嘅聽眾啊，你好，小燕。係咁，匿名我想問下你嘅思想係點樣先？你係點諗嘅先？我覺得唔好講你老公啦。嘅做法。嗱，你當初分咧201萬，按照我哋呢家廣東我哋按照呢家咁樣嘅繼承法，你仔女都有權繼承㗎。你冇可能你個老母跛晒個仔唔跛個女㗎。呢個第一個。咁啊，第二個，我第二個咧，嗰陣時你個老母有病啊，你個細佬將呢份責任啊虛咗俾你分紅嗰陣啊冇你份，呢家叫你出翻別嘛，你叫我都係外嫁女，我都認為唔贊成。咁你係點諗先？匿名你係點諗先？唔好講你老公啦。因為而家我哋手頭上都有啲錢嘅，咁但係我細佬而家佢就係話佢點都攞唔出啦，咁即係你嘅意思，唔好解釋咁多先。你嘅意思係咪你想走呢啲錢度攞出嚟先？係啊，因為冇理由睇住個阿媽咁樣唔理噶嘛，係咪？但係前提下攞出嚟冇所謂喎，我俾個意見喎，叫你細佬寫個欠條。寫個欠條係佢撐你嘅，要求佢抵押間屋，佢買一間屋佢可以攞去抵押嘅，之後唔係話抵押到點樣嘅，即時個筆錢因為依人要緊要，你現時有現金你可以攞住俾佢周轉先，但係要簽欠條寫協議，要佢即時抵押間屋，將啲錢周轉返俾你。但係佢而家細佬就係唔肯啊！佢就係話。佢而家手頭第一，佢手頭冇錢，佢話啲錢使晒啦。第二個佢話仔同女都係阿媽生嘅，你就應該要出一半。咁我都有同佢講。咁徵地嗰時，你做細佬，你冇之前一直都係我同你姐夫一齊照顧阿爸阿媽嘅，有病有痛嘅時都係我兩公婆照顧。點解有事就我兩公婆做嘢，兩公婆做，享福就你嚟享，有家產就你嚟受晒。你有冇問過你細佬？又算係你寫翻，都有同佢講過。一個老公又咁佢係點答嘅先？佢都唔舒服啊，個老公都唔舒服。你見家慶好麻煩啊，兩公婆鬧矛盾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唔麻煩㗎，我覺得唔麻煩㗎，主要原因都喺匿名你自己身上，都話俾你知啊。係啊，我老公都係咁講，佢話你當借咧。佢就可以，但係咧，你話就係咁樣攞出去8萬蚊咧，佢就係點都唔肯噶啦。咁我都有同我細佬講過呢件事，但係我細佬唔肯寫欠條啊。佢話如果你唔攞8萬蚊嘅，咁睇住阿媽咁樣咩？即係佢就而家又喺度逼我咯。佢就死都話冇錢啦，而家。咁佢如果係咁樣，咁樣都會一件好難嘅事嚟嘅喎，因為佢而家係兩姊妹係咪先？兩姊妹咧都係平等嘅。咁而家咧佢嗰啲嘢賣晒，咁你哋老家咪仲有屋嘅？老家啲屋係自建房嗰啲係賣唔到噶嘛？點會賣唔到咧？壓咗佢咯。唔係農村宅基地咧，農村宅基地唔可以賣嘅咩？我想問下。唔可以㗎。唔係可以賣，唔可以賣，但係可以拎個房產證去銀行壓可以壓得到啊！嗰啲係兩層商品樓㗎。如果你拎一層商品樓去壓去銀行咧，俾個證佢點都有10萬8萬壓啦。有冇人識㗎？可以㗎係咪啊？咁如果可以嘅，咁點解唔壓咗佢咧？宅基地係壓唔到㗎，咧就咁樣嘅。係啊，可以賣俾本村㗎嘛，姐姐。係啊，宅基地嘅係可以。
咁老家嗰間屋係咪媽媽？咁如果係媽媽嘅，咁肯定係賣咗佢啦，賣咗佢咪先醫咗先咯。但係媽媽又唔肯㗎，佢因為嗰間係祖屋嚟㗎，就係得嗰塊祖屋嘅地啦。如果唔係細佬都唔會喺出邊買咁你聽唔聽屋啦。人講㗎？你唔好顧住自己講先啦。我講完我落去㗎啦。嗱，我話俾你知，你而家咁樣，即係你個細佬同你阿媽係喺度親情綁架緊你嘅啫喎。我都唔係綁架緊佢啊，係綁架緊佢老公啊，我覺得係。佢而家唔係講佢老公啊，佢老公啊而家擺明就唔同意㗎啦。而家佢係綁架緊佢依個女嘅，個女嘅咧就綁架佢老公，就係一個鏈條咁樣去做落去。我同你講啊，阿姐姐啊，我同你講啊，我話俾你知，如果你拉咁樣幫咗嘅話咧，你哋呢夫妻咧一輩子都唔會和睦嘅。其實咧，離婚一次啊，唔好話唔揾和睦啊，小婉。如果我係佢老公啊，我絕對同佢扯證啊！你老婆要嚟做乜柒啫？係啊，我都係。我頭先都話佢驚家慶，如果你係幫佢驚家慶，絕對唔會好啊個感情都。嗰105萬係咪可以追得翻嘅？嗰105萬係咪可以追得翻嘅？追唔到嘅。我舉手先，我舉手，我講埋呢兩句我就落線㗎啦。啊，你講。佢已經係使晒啦嗰啲。佢使晒，我可以抵押屋㗎嘛？佢攞出嚟嘅時候，呢筆款可以追㗎嘛？可唔可以追啊？嗱，我講個法律問題，你聽我講埋我落去啊！真係。嗱，咁你講。唔可以咁樣，我即係講咗咁多次，我想講話俾你知。其實你個細佬同你都有撫養你阿媽嘅義務，呢樣嘢係冇得走雞嘅。哪怕你個老公同唔同意，你都係有撫養你阿媽嘅義務。就算佢幾偏心，法律唔會理你。你以前偏心過，你就唔使去照顧你阿媽嘅。但係你照顧你阿媽都好，都係1/2嘅啫。你細佬係唔可以走到嗰1/2嘅責任嘅。佢依家所以佢話使晒啲錢，佢話使晒啲錢。咁你使晒個老豆老母啲錢，你唔照顧個老豆老母，你等於就係遺棄老人家，係法律上係唔允許咁做嘅。咁如果真正嚟講咧，你阿媽睇病嘅錢，首先第一個你阿媽名下有屋，呢間屋係要先處理咗，先到你即係佢冇晒錢啦，先到你兩兄妹唔係兩姐弟去負擔佢嘅嘢嘅。佢都有屋有名下有錢有屋，點解要你負擔呢？呢個問題係我阿媽都唔肯將嗰個祖屋攞出嚟啊！即係唔肯俾我哋喐嗰個祖屋啊！你就話俾佢知，你要屋要命。你而家冇錢醫病啊！而家我冇錢俾你醫病啊！你如果簡單一個講啊，你細佬就候住你啫嘛。咁但係問題係我都冇錢嘅時候，我點解你要話俾你屋企人聽你老公有啲錢呢？呢樣嘢係你自己造成嘅。你都清風姐，唔好意思啊，佢就係知道我哋有啊，所以佢點可能就知道你有啊，姐姐？唔係你講俾人哋知，你細佬點知你有錢啊？你講咪廢話。所以我就係講埋，我真係唔會同你講咁耐，因為我簡單一個講話俾你知，你依家你細佬係無可避免要負擔養你老媽嘅責任嘅，所以你必須要責成佢做。如果佢唔做，你可以告佢遺棄老人家。所以拎明啊，你上嚟唔係嘅，其實我同你哋講，佢一樣要俾嘅。佢而家佢一樣要俾嘅，因為同係子女，佢出一半，佢肯定要追佢嘅。我都話有2/1喎。小婉我都話佢係要俾，但係佢唔可以講俾個細佬知佢有錢噶嘛。佢但係可以另外個條件同佢講噶嘛。令我可以去借，但係你同我寫字啲借條啊嘛。Miss 周，哪怕佢寫借條，佢點會俾你啫？佢覺得平等噶嘛。佢而家咧就佢細佬就等於係做乜嘢咧？死豬不怕熱水燙啊！佢哪怕佢細佬知道你係有錢，咁你都唔需要理會佢。
你有錢係點啫？佢告你啊嘛，佢滾刀肉啊嘛，佢而家就唔想個老母咁難受，但係你老母咧係自作自受嘅，老實講啊。啱。其實你阿媽咪但係我又清醒嘅唔想啫。即係你阿媽咪清醒佢而家話嘅喐咗屋嘅話咧，我又唔想逼個老母，因為咧佢都已經而家都咁樣嘅情況啦，即係我真係唔忍心去。你咁樣啦，咁如果係咁樣，你咪唔好喐啲錢咯，你自己諗辦法去借，諗辦法去還咯。爭唔上呢個女人。阿姐姐咁啊，呢明我俾個橋你啦，我俾個橋你啦，你同你老公扯證，扯開分開證，你去貸款自己還自己借，自己醫你阿媽。如果唔係，你冇搞你老公啦。Miss 周，我同你睇下，如果作為老公咁樣咧，我娶咗一個咁樣嘅太太咧，我亦都係三生不幸嘅。咁佢哋覺得，但係咧，講埋真係落去，你聽住啊，姐姐。如果好似 Miss 周咁講嘅咧，你唔係同你老公扯證咯，你分你老公一半家產嚟去醫你老母咯。冇分啊，我覺得分都冇分啊，因為你老公清風師係因為佢老公幫佢養佢老豆老母咁多年，幫襯佢老豆老母咁多年。佢應該要感恩啊，因為呢有咁嘅女婿，其實佢到三生有幸嫁到呢老公嘅。我覺得佢淨身出戶，自己嘅貸款，自己嘅貸款，冇影響你我老公真啲仔係對我女。外家真係唔話得㗎佢。嗱，但係就係因為呢件事咁聽埋我樣先搞成講啊，我咁咋。落去噶啦，我唔再同你講啊。你而家係要同你細佬講，你細佬名下仲有屋，你啲錢個老母分晒啲錢俾你細佬，佢話冇錢，佢話啫。你可以揾律師去訴訟佢，話佢係養過阿媽。咁佢阿媽，佢細佬名下究竟有冇現金，有冇錢，係律師會查噶嘛？點輪到佢話有冇啫？係清風姐，如果你講呢樣嘢，我覺得仲有咩啊？佢連同佢阿媽講我賣咗屋，佢都唔想激佢阿媽，佢仲去起訴佢細佬咩？你認為佢可以做到呢個女人？我都話所有責任都喺呢個自己嘅呢個女呢門家姐身上。點樣起訴佢細佬啫？佢細佬都話願意出一半啦。咁咪願意出一佢而家就係咯，半佢而家就係想我分一半，所以佢唔會肯寫借條咯，就係咁樣咯。所以我但係組屋咧，問你啦，呢我媽又唔名所有肯賣。所有嘅責任喺你身上，你係點諗嘅先？主要問題喺你身上啊！唔好講你阿媽，唔好講你細佬啦。唉，嗱，我同你講啊，姐姐，你咪咁樣咯。你話以後如果間組屋有咩問題嘅，我係絕對唔會簽證嘅。你同佢講，阿媽走咗之後呢，我肯定會爭一半嘅。仲有呢，有冇人有辦法呢？可以以前嗰210萬呢，可以追翻嚟嘅呢？其實小婉，我同你講啊，如果冇得追你話嘅，講到佢阿間到媽分俾佢細佬係冇得追嘅。係啊，我同你講啊，小婉，我呢樣嘢我係處理過嘅，因為我阿媽走咗，因為我一直都係我兩公婆都係照顧我媽，因為我嫁得近啊嘛，我細佬喺出邊做嘢，我阿妹嫁得遠，所以一直我都係我兩公婆有病有痛有咩事，我媽就揾我哋嘅。之後咧，我阿媽走咗咧就剩得幾廿萬。但係咧唔同啊，依家我嘅唔同佢啊，咪因為我阿媽入去住院嘅時，佢我阿媽有錢啊嘛。但係佢依家佢阿媽住院，俾佢阿細佬攞晒啲錢就唔同嘅，因為係啊，所以嗰間屋嗰間組屋咧係需要，如果佢係佢阿媽嘅名下咧，係要需要佢兩姐弟簽名先可以過到佢細佬名下嘅。但係如果要提防一樣嘢喎，係佢阿媽提前如果走去轉俾佢嘅細佬啫，就冇關你冇同你同呢個女冇關係㗎啦。係啊，清風姐係講得啱嘅，直播間嘅朋友仔，你睇下，你就做翻你個女應盡你嘅義務，你咪話俾你個細佬知咯啊！你自己有幾多嘅，你咪出幾多咯。仲有樣嘢可以話俾佢知。啊，你講。既然你阿媽有間組屋又話唔想賣，咁錢又分晒俾細佬啦，間組屋你轉咗個名先咯。我可以，佢絕對唔肯㗎，冇可能肯㗎佢。咁如果唔肯，你又要咁，又要我咁，咁你叫我點樣幫你？點樣醫你？點樣對你好？你根本你阿媽都係白眼狼嚟嘅，佢擺明係咁樣咯。咁所以你自己諗你自己數啦。你以後你你講啊，本色哥，你講啊。啲女人講完未啊？咁我走啦。你講啊，你講。呢件事我親身經歷。啊！我唔使匿名，我一個大姐一個妹，我又係冇錢。我大姐妹用咗我老豆40萬，我就出力，我真係冇錢，我又有2間屋。以前
呢個係你做女嘅良心，你可以醫，可以唔醫，為咗幾萬蚊，冇人怪你。你認為唔醫，冇人怪你；你認為醫，你就對一個老母。你唔好理佢俾幾多錢嗰個細佬。係咯，咁我而家就係啦，出錢有力出力。過咗去嘅就算咯，我自己就咁過咗去就要諗。算，你家陣係面對係你阿媽，唔係面對你細佬。你阿媽唔係啊，本色哥，依家佢老公係啊有意見啊，哥哥。有意見咁你要為你嘅小家而着想嘅前提下，你有個小家唔可以為大家㗎。聽我講埋，你先救咗人先，以後啲嘢係啊，我就係咁樣諗。所以咪話咯，你可以救人家，你會唔但係你會為人一做世？你要做好，你同你老公離婚嘅前提下，你先做呢樣嘢喎。即係我自己就咁認為咯，即係話阿媽養到我咁大，即係自己攞8萬蚊出嚟，我覺得咧就你自己係啊，冇錯，你係啊，倒數第一咪你邊個？會過唔過意一去？我問你，過意唔去係啊咯。我就係過意唔去咯，因為嗰個係阿媽嚟噶嘛，養到我咁大，即係攞8萬蚊去教佢，我覺得你就拋開你細佬以前點敗家，唔好理佢啦。你救咗你媽先，我係親身經歷㗎。係啊，我而家其實我自己心入邊都係咁樣諗，但係咧就即係而家就係我同我老公你可以唔救㗎，冇人話你㗎。你自己個良心過意啊，朵冇。你咁樣啦，姐姐，你用你自己諗辦法啦。好似你存喺你老公同你老公一齊存嗰啲錢咧，你就唔好攞咯。你自己有幾多工資嘅，你咪話俾佢知，盡自己嘅能力咯。咁鬼叫你攤上咁樣嘅細佬，鬼叫你攤上咁樣嘅老母嘅咩？你冇辦法㗎，有咁嘅細佬，你就當咗幫啊個細佬。係啊，即係我而家阿本色哥話真，我而家唔係話睇細佬份上啊，而家我係對住個阿媽，冇錯啊，你有咁嘅思想就啱啦。我過唔去啊，我真係過唔去啊。嗰個係你阿媽嚟㗎，你細佬點樣對你唔似另外一碼事。咁你哋覺得咧？嗱，好多人都咁樣經歷過噶啦，咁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睇睇，其實做外嫁女咧，亦都好難嘅。你睇下，無啦啦咁樣去攤啊，好事啊，唔輪到外嫁女嘅喎。你冇辦法啊嘛，你出咗咁嘅問題冇辦法。即係差嗰啲嘢咧，你就輪住咯喎。就冇品㗎。有咁樣嘅媽媽真係嘅，有咁樣嘅細佬冇本心，結果咧就搞到咧阿家姐咧嗰頭家咧亂七八糟。社會本身就唔公平㗎啦，大佬啊。所以姐姐，我又調轉個角度同你諗，又同調轉個角度，你話救你阿媽係過唔到良心，但我同你調轉講，比如你老公嘅細佬一樣同樣咁嘅，你家婆將啲錢全部俾埋你叔仔，然後你家婆有病，然後你老公要求你攞8萬蚊出嚟醫佢阿媽，咁你有何感想？你調轉個角度先，人哋亦可以講話我救咗我媽先講啦，嗰條人命嚟㗎，老婆。你聽唔聽得到啊？你點樣講啊？我聽到，即係我如果係真係到有咗咁嘅一日咧，如果我拎得出嘅，我都會拎。係啊，前提又係話要有冇咁好人啊？你咪下巴輕你拎唔出就冇得講啦我相信話俾你知。即係如果我拎唔出，我冇辦法，我手頭上有嘅，我會拎出嚟。你如果拎唔出就冇辦法啦，因為你唔係話80萬，你係8萬。係明白嘛？即係咁你自己落個心啦，我落去啦，講到嘥氣啊，覺得。你咪80萬啊！我係親身經歷，我老豆用咗40幾萬，我一分都冇出，我係公嘅。盡你自己心得啦，唔好去為難你老公啊！你自己有幾多你就攞幾多啦。你攞你老公嗰啲咧，你就冇你就只能夠走到分開噶啦。聽唔聽得到啊，姐姐？咁我聽到。我祝君好運啊！我放你落去啦，嗱，自己諗自己啦。好，多謝。好嘅，放你落去啊！